喺城市裏面有一間遠近馳名嘅麵館，冇人知道呢間麵館嘅故事，亦都冇人知道呢間麵館兩位姊妹曾經發生過一啲點樣嘅往事。我哋淨係知道咁多年裏面，呢間麵館祝福過各式各樣嘅人。我哋冇人知道上帝點解會揀選呢間麵館成為祝福人嘅地方，但可以好肯定嘅係，人人都知道呢間麵館叫做百福麵館。喺百福麵館裏面，呢對母子終於明白到，原來一聲問候、一聲對唔住、一聲爸媽，遠勝千言萬語。喺百福麵館裏邊，呢一件花酸兩件蛋散，終於明白到，原來幫到人比呃人攞着數，開心百倍。佢哋終於明白到施比受更有福嘅道理。喺百福麵館裏面，一對兄妹學習到要幫助、要關懷身邊每一個有需要嘅人。喺百福麵館裏面，文嫂同佢囡囡見證到，只要有信心，五餅二魚係可以發生嘅神蹟。喺百福麵館裏面，呢一位神探發現，有時唔可以單靠自己嘅力量去完成一件事。喺百福麵館裏邊，呢位神秘人教大家乜嘢叫做神來運到嘅福氣。百福麵館咁神奇、咁特別嘅地方，冇人知道上帝點解會揀選呢間麵館成為祝福人嘅地方。但我哋相信神蹟奇事會繼續喺百福麵館發生，所以百福麵館一定係要繼續營運落去嘅。農曆新年又嚟啦，百福麵館嘅故事由文嫂認識一位電視台嘅高層開始。文嫂，過嚟啊！差唔多收工啦，阿楊就留咗啲餸菜俾你同個女，記得帶翻去吓。金姐啊，真係多謝你啦！我喺度啊，只係做散工啫，你成日顧住我兩母女嗰餐嘅。算乜啊？百物騰貴，你同個女生活好艱難嘅。咁啊，主耶穌都講啦，要彼此相親相愛啊嘛，應該嘅。你份人樂觀啫，成日都咁開心嘅。到底我都唔係㗎。後生嗰陣時咧，嗱你睇我哋阿嫲啲書友仔成日笑我喎。結咗婚咧，生活又艱難，然後同嗰個仔咧又有心結，我都好多唔開心嘅時候。係，真係睇唔出喎。有一段時間我好唔開心，啲人就帶我返教會，喺教會有人介紹我睇個電視節目叫做咩？喜樂婆婆會客室，咁嗰啲人咧，啲難處多過我多聲，但佢哋話靠住耶穌好開心喎。咁我諗，我又可以咁嘅啫。我慢慢真係好多嘢就放低啦。你都睇下個節目啦。好啊好啊。喂，老友，睇呢個樣心事重重咁喎。就係琴日同你講，老表嗰班演員好有心，想同我哋合作喺秀茂坪嘅附近屋村搞個咖喱魚蛋嘅報道會咯。秀茂坪，咪我住嗰度。嗱，咁樣全場嘅飲品我包晒，咁啊工作人員嘅咖喱魚蛋啦，咁啊梗係由我包辦啦。大球場嘅報道會都用咗2年嘅時間嚟到籌備啦。我哋呢個咖喱魚蛋嘅報道會而家剩翻2個禮拜嘅時間。喂，你幾時變得咁冇信心啊？我哋今次係想祝福街坊，而且又係第一次同老表呢班藝人合作，係一個好難得嘅傳福音機會嚟㗎嘛。像那小男孩的餅和魚，讓我們給主。就算多美，他不介意，專盡我心思。無論是多少，全是不緊要。在我主手中，一切也奇妙。2碗雲吞麵。哇！大佬你揾咩醬啊？咁難食嘅？揾咩醬啊？大佬楊係研發緊百福秘製醬汁。
哇！又運吉又運將，我哋仲爭啲咩未運添啊？阿神運，運，亂咁講。我哋3個混惡真係好耐㗎啦。我哋當初幫阿金姐少少忙，我哋個心已經開心到不得了啊！所以上年我哋咪整咗餐團年飯俾班獨居街坊咯。所以話我哋集合3個人嘅力氣，雖然係少少地，但係如果我哋真係用慳去做，我哋3個人都可以送上祝福嘅。點幫啊，大佬？家寶哥嗌嘅，好，唔該晒你，唔該你嚇，拜拜。入嚟。家寶哥，你嘅外賣嚟講，宏圖萬里愛美滿也精彩，祈求神大愛。富貴在每月每日，智慧逐分逐秒，基督的愛沒法解釋奧妙，隨運沒缺少，長存萬世愛地林。哇，好開心啊！今日終於咧打電話揾到啲區議員喎，係咪？係啊，周圍嗰啲屋村。陳佬，加油啊！為你祈禱啊！多謝家寶哥。全人類慶賀良朋亦滿座，甜蜜溫馨劃過。全人類歡喜到夜啦，食啲嘢先啦，好餓㗎啦。飲杯咖啡啦。你哋過嚟啦，我有啲嘢想同你哋傾啊。係金姐，楊啊，係呢啲係今年團年飯用嘅。金姐啊，會少啲啊？呢啲係你哋呢個月嘅人工同埋遣散費。嚇！我想你哋攞多少少團年飯咪慳啲啦。金姐啊，我呢2年都好勤力啊，我最多匿埋睇下小説啫。金姐，我個靚仔樣都留咗喺好多靚太客嘅內心深處。你哋每人一句頂住金姐啦，金姐咁樣做一定有個原因嘅。都係子陽成熟啲。呢一輪咧就業主同我講，話地價升喎，話一係要加租，一係要將間鋪賣出去。我諗過，我係搞唔掂嘅。我打算咧做到年30晚就唔做啦。咁最多咪搬咯，又唔係第一次。我諗呢2年你都學咗一門手藝，應該出嚟闖下噶啦。金姐，但係伯父係老公嘅心血嚟嘅喎，同埋我未學識成我嘅手藝嘅，你捨得㗎啦？點捨得啊？不過我相信上帝會有帶領嘅。神會帶我哋去邊啊？唉，使乜諗咁多啫？到時咪知咯。嗱，我哋就煮好每一餐，我哋唔可以臨尾影響伯父嘅招牌嘅。嗱，早啲翻去，聽日早啲再嚟做嘅嘢。嚟，走啦，金姐。喂，我未講完咧，咁。家寶哥啊，如果咧你話送呢隻天使仔會唔會好咧？幾好喎！咁不如就送呢個啦。咁除咗收藏啦，咁我哋就有呢個食物嘅。咁有乜嘢咧？喂，祖藍，你同老婆已經度好咗個話劇，連遊戲環節都度埋添啊！係咁先，拜拜。
係咪啊？依今年新年又會請我哋食鮑魚啊？啊！你個臭豬一成日掛住食，嗱，而家媽咪咧就帶你去食咖喱魚蛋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表表祝福你咖喱魚蛋音樂會現在開始。嗱，今日咧見到咧，我哋有咁多嘅藝員朋友啦，有老表嘅朋友，同埋希望咧，今日我哋嚟到呢一度，帶呢份咁溫暖嘅愛俾你哋咧，你哋都可以帶埋翻屋企，好唔好？好。實唱嘅朋友一齊唱啦！如果你哋記得歌詞。咖喱魚蛋咖喱咖喱魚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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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咖喱咖喱魚蛋咖喱咖喱魚蛋咖喱魚蛋魚咖喱魚蛋咖喱咖喱魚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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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魚。哎呀，真係好多謝大家！我估唔到唱啲細個字，你哋都可以聽咁耐。我發覺收埋又貧嗰啲朋友真係傻傻地嘅。你哋係咪傻傻地㗎？你哋竟然認你哋係傻傻地嘅？哎，轉翻個口音先。我本來係一個東莞仔啦，咁所以嗰個口音係咁樣嘅。細個嘅時候咧，我都好似你哋咁咧。我係住屋村嘅。有冇人係聽過馬鞍山啊？我係讀馬鞍山恒安村嘅信義小學嘅，我同容祖兒係小學同學嚟噶噃，係啦。但係咧，我細個讀書嘅時候咧，你係邊個讀書好叻噶？係啦，我就好似佢哋咁啦，好驕傲啊，自認我讀書好叻嘅，我讀書好叻嘅咁樣。但係覺得自己讀書好叻咧，認下咧，搞到個人就會有兩個字係乜嘢啊？驕傲，驕傲。你估有冇朋友咧？冇朋友，唔單止冇朋友，仲要激走埋我以前個女朋友，分埋手添。咁咁唔開心咧，咁所以後尾咧我就翻咗附近有一間教會咧。咁啊，翻教會免費得嚟咧，仲可以話俾我聽咧，點樣有一個認咗自己係驕傲，認咗原來自己都係衰人嚟嘅。唔驕傲之後咧，慢慢就變成好啲咁多，就由一個唔好嘅小朋友變成一個乖啲嘅兒童節目主持啦。喺2000年受浸嗰一年咁啱啊，祖藍哥哥都有啲唔係咁好嘅事情發生嘅。我爸爸咧嗰一年咧就患咗呢一個腸癌。嗰陣時咧，我媽咪咧就要落嚟樓下嗰度做茶餐廳嘅侍應，嗰度有2年幾嘅日子咧，我係要攞綜援嘅。咁咧，但係估唔到今時今日咧，竟然慢慢喺上帝嘅祝福之下，唔單止讓我由一個驕傲嘅小朋友變成一個可以教小朋友嘅人，又令到我由一個好有困難嘅人，慢慢今日有咁多愛，有咁多福分，可以同大家去分享。我最記得係咩呢？到後尾我爸爸呢，而家已經係喺天上面噶啦。但係臨上天之前呢，我爸爸同我講一句説話喎，佢話：我有為你祈禱啊，我有為你祈禱，我有為你祈禱。所以呢，我好肯定我爸爸臨翻上天之前嘅祈禱係咁嘅。哎呀，上帝啊！如果你真係真嘅話呢，我最擔心嘅就係我老婆同埋我啲仔女。求你喺我離開咗之後，好好保守佢哋啦。所以呢，由祖藍哥哥嗰陣時，爸爸走咗，我做兒童節目一路到今日。雖然呢嗰陣時我未畢業啊，即係攞綜援啊，但係
祖藍哥哥同埋自己一家人呢，係冇一日係缺乏。所以今日呢，大家又識得我啊，又見到我啲作品啊，又見到我今日有咁多福氣可以同大家分享啊！我係要多謝我天上面嘅兩個爸爸，一個就係我信耶穌嘅嗰位天父上帝，另外一個就係我自己嘅爸爸啦。好啦，頭先我話我驕傲到冇朋友，仲有冇埋女朋友，但係估唔到上帝祝福我，今日唔只有女朋友，仲娶咗個咩啊？我老婆叫咩名？我哋用呢首好好戀愛嘅音樂，有請我老婆李亞男出嚟啦 ！Music， Hello， 係啊 Hello， 老公。當年驕傲到冇女朋友，但係估唔到今日信耶穌，唔單止叫我做翻一個乖啲嘅小朋友，仲有埋個好好嘅女朋友，俾啲掌聲佢啦。係老婆嚟嘅。我的天父，可否讓我好好地談戀愛，不再流淚，不再傷痛，不再聚合又要分開。我的天父，我只想要安穩地找個人來愛，請讓我知道那個人在不在。咪俾啲電話燈我，而唔係淨係影相啊！我的孩子，難道你忘記了我就是愛？學懂愛我，學懂愛你自己，你就懂好好戀愛。我的孩子，我不嘗試安靜地慢慢去等待，你就會知道那個人在不在。你是否願意相信，是每刻都在我手裏，沒有事情是太早或是太遲。愛我的主，我願意相信，萬事萬物都在你手裏，請叫我順服你的旨意。哇，好靚啊！俾多啲星星我得唔得？我成個秀茂坪嘅上面嘅朋友都可以見到呢啲咁靚嘅星星。哇！真係好反應。哇！嚇好多禮物喎。好，首先送出第一份先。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叫做咩啊？人無遠慮。下一句係咩啊？邊個講㗎？禮物。冇錯。咁有好多人咧都以為咧，我哋做藝人嘅，哇，梗係無憂無慮啦，係咪啊？又有車揸，又有屋住，梗係好開心啦啲生活。但係其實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中國人講呢句説話好有智慧嘅，唔理你有錢又好，冇錢又好，你都必定會有一啲嘅憂慮。當一個人有憂慮嘅時候，可以點做啊？可以點做啊？祈禱係咪啊？喺今晚呢個時間裏邊，我好想將呢一個嘅救恩、呢個福音話俾你哋聽。信主耶穌係唯一我哋可以得救嘅路徑。當你真係好想去揾答案嘅時候，你可以走入去一間教會。當你有問題嘅時候，你解決唔到，嘗試下星期日嘅朝頭早走入去，一定會有人幫你，一定會有人解答到你心裏邊嘅問題，你心裏邊嘅疑問，你心裏邊嘅憂慮。OK？Hello， 秀茂坪嘅朋友，你哋好！今日非常之開心，可以同大家享受下今晚嘅氣氛。大家俾啲掌聲嚟聽下好唔好先 ？Yeah，very good。其實呢2年呢，我非常之感恩，因為有好似好多個好受歡迎同埋大家好中意嘅角色。咁啊，我想講少少一個分享啦。就我啱啱入行嘅時候呢，可能大家都記得我係差唔多入行咗10年啦。我係07年嘅香港小姐嚟㗎。咁當時呢，即係好似好多嘢都一帆風順啦，但我都經歷咗一段時間呢，自己係幾失落同埋幾唔開心嘅，就係拍咗一個飲食節目啦，嗰個反應即係對我嚟講唔係咁好啦，有好多人去攻擊我啦，或者去講一啲好唔好聽嘅説話，令到自己都進入一個都幾低谷嘅位置。
咁啊，當時唔知點解，即係我不嬲都係一個比較有自信嘅人啦，又好勤力工作嘅人啦。但可能有時一啲嘢嚟到嘅時候，你擋都擋唔住，都會令到你好唔開心。去到一個好黑暗嘅位入邊。咁但係好感恩，我差唔多就係8年前我就信咗主。咁我記得我決志嗰一日呢，好特別㗎。我喊得好犀利，跟住亦都好似喺個心入邊呢，好似聽到一把聲音就同我講，佢話：君馨，我唔需要你做偶像，我想你做一個榜樣。嗰一句説話影響咗我嘅一生，因為我以前覺得我要做偶像，我要做一個 superstar， 我要將我最好嘅嘢攞出嚟。全部唔好嘅嘢呢，我都收埋埋，但反而呢，就俾咗自己好多嘅壓力。每一個工作嘅機會呢，都非常之緊張啊！好得意㗎，上帝真係早有預備㗎。當一啲事唔係行得好順利嘅時候，我覺得當我哋真係可以將所有嘢都交俾佢呢，佢係一定係睇住我哋，照顧住我哋，守望住我哋㗎。咁我覺得呢幾年雖然我好努力咁工作啦，亦都有時真係拍劇真係好辛苦，即係有時我啱啱試過唔知係好似40個鐘頭冇得瞓咯，一路拍由朝拍到晚，由晚拍到朝。咁但係嗰個力量就係神俾我嘅一個好開心同埋好感恩嘅力量。哎呀，100幾歲嘅蔡心啊，喺度過新年啊！新年快樂啊！食唔食瓜子啊？你哋啊，你食唔食瓜子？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好難叫我瓜子落女啊！喂，老公啊，老公，咩事啊你啊？呢個 remote control 咧用唔到啊，沙沙地啊！哎呀，你喺度講乜嘢啊？呢個遙控器啊，講咩 remote control 啫都冇嚟啊！幾清楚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我唔想睇呢個碟啊！冇睇碟啊，睇緊電視，做乜話我睇碟啫？睇緊電視咪睇碟啊！呢套劇啊，之前你係煲碟睇緊嗰套舊劇啊，我想睇依家電視播緊咩今年100週年台慶，我想睇台慶劇啊！呢個肥婆你真係你睇錯咗啦！我哋唔係睇碟，我哋睇緊個劇，而家呢個係新嘅劇，呢套係《溏心風暴》。呢套係50年前嗰套《溏心風暴3》喎。呢套唔係《溏心風暴3》，呢個係《溏心風暴33》。以前係爭家產，而家呢一部係講爭鑊產㗎，好好睇啊！哎呀，咁有咁好睇嘅電視，你可以轉車龍去買 TV Super 嘅602台睇倉勢電視。正氣賣 TV Super 602台嘅創世電視啊嘛，我梗係知道係好睇嘅啦。你唔好諗住隻手喺度震就扮老啦，你真係。仲有你個假髮戴到咁鬆嘅，後邊嗰啲頭髮全部都啡色嘅，真係。你唔好搞我就轉俾你睇啊，睇下後邊嗰個有乜好睇啊？係咪啊？602台知唔知係幾多號台啊？創世電視啱啦，啱。新年啊！得我哋2條友好孤獨啊！你唔好講到咁粗魯啊！咩條友啫？係我哋2隻老嘢。哎呀，冇辦法啦！哎呀，啲仔啊全部都移民晒啦，大晒咁啊，唔喺度啊，正常嘅嚇。一陣間同佢 FaceTime 啦。有人嚟啊！有人嚟啊！你哋2位做咩唔閂門啊？哎呀！你啊，小心閂翻門喎！哎呀！好舊嗰個朋友陳文欣呢？哎呀，我仲以為係啲騙徒添。哎呀，陳明恩係喎，不過我哋都老晒啦，做乜你冇老到嘅呢？你啊，真係啊！我負債啊你！我唔係陳明恩，我係陳明恩嘅孫嚟㗎。哎呀，咁你阿婆去咗邊啊？婆婆啊？你婆婆啊？陳明恩啊，我哋識嗰個陳而家唔喺度啊！
陳明恩唔喺度啦！冇事冇事。做乜唔話俾我聽？我過去鞠個躬啊嘛！真係。咩啊？咁啦，你可以搭個飛機過去美國探佢啊！佢搬咗去美國住咋，佢唔喺香港嘅啫。嚇死我！以為搭飛機去到天堂喎，真係啊！不過咧，因為咧，我哋係美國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咁其實咧，佢成日咧同我哋喺屋企咧一齊為你哋祈禱㗎。哎呀，為我哋祈禱啊！佢好掛住你哋啊，所以今次其實佢話我一定要翻嚟揾你哋，同你哋一齊過節嘅。哎呀，真係好啊你！最緊要過年有屋企人啊嘛，係咪？啊，真係好啊！你啲廣東話真係好似咧，仲好過你阿婆咁嘅樣喎。誒，我以前成日同你阿婆咧唱首歌㗎。係咩？你啲廣東話咁好，可唔可以同我一齊唱埋嗰首歌？試下啦，你想唱咩歌啊？我撳嗰個卡拉 OK 出嚟，1、2、3 music。聽下。哎呀，唱得好好啊！路上同行，也許不必知道我是誰，無謂令你中啊中！再又再考慮。相逢何必曾相識，我這一息間相遇有情人，也許不必知道我是誰，無謂令你再做灑淚。哎呀，我哋我真係寶刀未老啊！我真係咧，而家仲唱得好過嗰啲咁嘅歌星啊！真係啊，唱歌咩啊？俾啲掌聲你啊！真係要啊！俾啲掌聲你係啊！哎呀，而家都唱到歌就係。我唔使叫佢哋都會俾掌聲我噶。係啊，咁啊開心啲！我頭先聽到你話冇乜人同你過節啊嘛，咁我而家同你一齊過節，咪好開心咧！開心啊！真係太好啦！你啲仔咧？你咪如果我啲仔喺度咧，咁啊真係更加圓滿啦！一家人喺埋一齊係最好啊嘛！去咗邊佢哋 Daddy，你咪揾緊我 Daddy？哎呀，媽咪，你嘅仔你終於翻嚟 ，miss you so much，哎呀，真係好耐冇見啊！哎呀，真係好耐冇見。哇 ！Hello，哎呀，我個仔啊，真係好 surprise 啊！肯定係因為你佢先高。哎呀，如果唔係娶佢嚟做咩？就係想生個高啲嘅仔啊嘛，真係。仔啊！你呢一身嘅打扮，你想點啊？你唔係去咗日本讀書嘅咩？做乜搞到咁嘅款？唔係啊，因為聽過50年前啊，有我個口音都變埋咁樣嘅。50年前咧，有個叫做咩黃咩東啊，佢就喺度咧惡搞咩嗰個 Pico 太郎 PPAP 啊。我記得。係啊，好 hit 㗎，佢好 hit 㗎。係啊 hit 咗嗰下佢係就係，跟住就我想扮佢啊，因為咧咩而家我哋 TVB 咪做嗰個咩咩嗰個咧家燕姐個孫女做嗰個咩嗰個咩經典咩100年啊，流行100年啊，係啊，我都有睇，我喺美國都有睇。哎呀，真係唔係，梗係唔係好熟嗰啲 TVB 嘅節目咧？而家我哋睇創世電視多噶嘛。係喎。啦，不過唔緊要啊。你話你識嗰個PPAP 啊嘛，唔會紅得嗰一陣嘅。係。有冇人仲想睇？俾個 beat 佢好冇？好啊，俾個 beat 你嚟。好，一次。LOVE。我愛我 Daddy，又愛我媽咪。Happy Family， 掛住表姨同埋佢個 B， 相當 cute， 姨媽姑爹隔離鄰舍。Yeah， 得閒見下 show you care。天愛你哋多一些。Daddy 媽咪，細佬你都翻嚟嘅，唔好你先。哎呀，好開心，好掛住你啊！哎呀，好明顯。你個仔咁靚仔嘅？我兩個仔啊，我細個嗰陣時都係咁噶，阿哥係矮過個細佬嘅。一個似我，一個似 Daddy。係啊，真係咁嘅樣啊！你真係唔喺加拿大讀緊書咩？喺加拿大嗰邊啊？哎呀，爹哋你教我細個一家人做節最緊要咩？齊齊整整啊嘛，所以咪翻嚟咯。啊，冇錯啊！哎呀，唔知咧呢一度啊，有冇一啲朋友係同埋你哋嘅屋企人一齊嚟啊？可唔可以同佢講聲我愛你啊？
攬下佢錫下佢得唔得啊？係啊，其實呢，如果一家人能夠一齊成長呢，平平安安呢，係一個恩典嚟㗎，係咪？係啊，咁啊，梗係想啦，好開心啊！哎呀，我咧啱喺加拿大讀書嘅時候咧，成日都諗起咧，爹哋你同我講嗰句金句啊，就係彼此相顧，激發愛心。所以咧，我喺嗰邊成日都為咧你哋去祈禱，希望上帝咧祝福你哋，祝福你身體健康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一家人能夠喺埋一齊，好似你哋咁咧，都覺得好感恩嘅。既然有咁多愛啊，梗係想分享埋晒出去俾佢哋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我哋應該好啊好啊，爹哋，開心 share 俾佢哋啦。希望每一個人都帶住呢個開心，同你哋屋企人分享。希望你哋每個人都有呢一份愛，我們愛，因為神先愛我們。我經歷嘅起跌都算幾多嘅，咁我諗就舉一個例啦，咁樣就可能好多人都識我嗰陣時就係喺亞洲電視嘅，咁亞洲電視我而家就去到創世電視啦，咁我哋成日講話要衝出亞洲，勇於創世。咁啊，闖世界，所以咧就係由亞洲去咗創世啦。係啦，嚇咁樣咧就喺亞洲電視後期嘅時候，因為好多種種原因啦，我哋幾個股東嘅拗撬啦，跟住我哋因為缺乏資金，所以係出唔到糧啦。咁嗰陣時，好多人以為我係其中一個老闆嚟嘅，其實唔係。我都係打工嘅，我都係一樣同其他所有700幾個員工一樣，都係打工仔嚟嘅。咁但係喺嗰段期間呢，因為冇錢出糧，咁樣所以呢又觸犯咗呢香港嘅勞工法例。咁當時呢，我以為我打工啫，關咩事啫？我點會觸犯法例啫？原來香港嘅法例呢，就係反而係啲老闆可以逍遙法外喎，咁啊係最重要呢，就係你哋當時喺嗰間公司掌權嘅，或者係管理緊成間公司嘅總經理好啊，執董好啊，或者係一啲負責好重要職位嘅人呢，就係反而佢哋有事嘅。咁所以喺嗰段期間呢，自己內心係好多嘅矛盾，亦都係好多嘅掙扎，因為亦都夾喺幾個難處當中。特別喺我最困難嘅時候呢，咁啊，我哋有一班基督徒就話：我哋不如一齊祈禱。特別我哋自己公司裏面一班基督徒，亦都即刻組成一個禮拜有幾次嘅祈禱會，咁啊希望我哋一齊由禱告當中將我哋嘅困難向我哋嘅天父嚟到訴求。咁我哋睇到一個一個神蹟，一個一個奇蹟嘅出現。咁啊結果最後呢，我哋都可以係解決晒所有員工嘅欠薪，係出翻晒糧俾佢哋嘅。咁我相信呢啲係神喺當中一路嘅帶領，一路係感動到好多人去幫我哋，亦都幫我哋呢班基督徒，希望佢哋可以係度過咗呢個最困難嘅時期。咁啊，所以我係好感恩喺嗰段期間呢，我自己都係一路充滿住喜樂，充滿住平安，亦都充滿住祝福嘅。所以喺人生過山車裏面呢，好有可能呢，就係你憂傷，但係呢行過之後呢，你回望呢，你會發覺呢，所有呢都係有意義同埋祝福嚟嘅。我嘅過山車呢，可以呢就係從我做 BB 開始但係呢，我一路成長嘅時候呢，先至發現呢，我有一個唔開心嘅童年喎。因為呢，我一出世呢，大致上呢10個月到呢，我媽咪已經過咗身。咁跟住呢，我就有好嚴重嘅哮喘啦。跟住呢，我就需要呢，又要打針先至呢條氣先至順啦。所以呢，我喺學校呢，有個花名呢，叫做打針雞嘅。咁啲同學仔呢，又唔同我玩喎，所以呢，我就好自卑啦。考試嘅時候呢，我又冇乜記性，所以呢，我就走咗去出貓啦，又逃學啦。原來呢，
我係又自卑啦，又唔識得咧點樣係能夠勤力做得好啦，所以我其實係好痛苦啊。但係到咧我少年嘅時候咧，信咗耶穌。信耶穌咧，我先知道咧，就係聖經點講咧？佢話靠着那加給我力量嘅，係有能力去做嘅。於是咧我又祈禱啦。我咧係滿江紅啊，即係所有嘅科目本來咧一唔出貓咧就唔合格㗎啦。後來咧上帝咧俾我能力，我就係逐科咁樣咧，慢慢由紅咧變藍嘅。所以咧喺我嘅生命嘅裏面咧，我好早咧已經捉住耶穌基督。但係咧去到我出嚟做嘢咧，就真係好似永富咁樣，就係見錢開眼。我咧係不斷嘅去追逐我嘅財富，甚至我都開始咧沾沾自喜，可以提早退休啊！點不知咧一場金融風暴咧，令到我咧變成咧負資產啦，好唔開心。但係咧我又醒起咧，聖經裏面咧有一個浪子嘅故事，唔記得啊？各位小朋友，浪子裏面咧就係咧父親咧一路等緊呢個浪子翻嚟，於是咧我係跪低祈禱，我知道咧原來所有嘅困難，我今日搞到自己成父子都係咧，都係自己嘅罪，令到我咧係遠離咗上帝，所以咧我重新祈禱，翻去上帝嘅身邊。雖然咧沿途翻去上帝嘅身邊咧，都冇改變過任何嘢噃。但係咧我內心咧就係同阿家寶一樣，係充滿喜樂同埋平安。所以咧喺人生裏面有耶穌基督十字架上面嘅救恩拯救我哋嘅罪，同埋我哋一齊歸家同天父結連，呢個生命係咪一個好精彩嘅生命呢？我哋俾啲掌聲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係愛回家。媽咪，嗰對老虎叔叔好得意啊！係啊，咁你記唔記得佢講乜嘢啊？係話俾我哋知咧，我哋心靈嘅富足係好重要㗎。雖然咧，我哋而家嘅生活未必係好好，況且媽咪就嚟失業添咯喎。不過唔緊要，只要天上嘅父親咧，永遠住喺我同埋你心裏邊咧，咁就已經好富足㗎啦。知唔知道啊？知道啩？我有嘢想同佢哋講啊！媽咪咧之前都係喺百福道見過寶富叔叔㗎。嗱，你下次見到佢，你自己問佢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媽咪，我哋依家去邊啊？去百福道食團年飯啦，行啦！咖喱魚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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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咖喱魚。點啊？使唔使幫手啊？唔使，搞掂啦！去，埋位食飯。好，人齊啦，開飯啦嚇！感謝。終於食最後的晚餐。喂，你講乜嘢啊？今次都唔開心噶嘛！我講埋啲咁嘢。嗱，呢啲大佬整嘅八福魚蛋，聽你要捉快嚇！喂，大佬話睇下攞過去啊，又偷食。護士有味啫嘛。攬下吉他，一齊出去做嘢嚇！係大佬。恭喜啊恭喜，恭喜啊恭喜，恭喜啊恭喜你！祝福你上進，祝福你自信，家家快樂。老父叔叔，我哋今夜咧上嚟食翻碗咧，你最馳名嘅雲吞麵，仲有拎埋啲福袋俾大家。好多謝晒啦，仲有多謝晒，多謝。你哋收咗爐未啦？收咗啦，食埋今餐，鋪都俾人收埋啊！業主咧就將間鋪咧就頂咗俾人，過埋年咧變成第二間㗎啦。不如一齊食埋呢餐團年飯啦！係啊，我認得你啊，你咪嗰個喜樂婆婆訪問過嘅。我係創世電視嘅總監葉家寶啊！我創世電視啊嘛，MyTV Super 602台啊嘛，我都有噶，一直有支持你哋噶，好多謝你哋嘅支持喎。
我哋創世電視喺鴻圖1號開咗個新廠房，仲頂咗呢度做我哋員工嘅食堂，仲請你哋繼續營運喎。嚇，真係㗎？梗係真㗎啦，能夠祝福人，凡事有可能。你話好冇？哇！原來神都有帶領㗎喎，咪帶翻我哋嚟呢度咯。哇，好嘢啊女，媽咪繼續有嘢做啦。好嘢！啱啦，我啱啱喺公司咧攞咗啲咖喱魚蛋嚟啊！咖喱魚蛋，我都想學喎。其實咧，我哋係想派俾啲露宿嘅哥哥姐姐，關心下佢哋啫。果然係愛心麵館喎！咁啊簡單啦，嗱，每一次你哋落去社區嘅時候，我就免費無限量供應愛心咖喱魚蛋，齊祝福下呢個社區啦！我都邀請我啲同工睇下幾時可以做義工先。哇！真係太好啦，感謝主，一天都光晒。嗱，人齊啦，開飯啦！開飯之前，我哋一定要祝大家百福臨門，鴻福滿堂 ，Super Family， 祝福你上進，祝福你自信，家家快樂滿足。祝福你健壯，心花也怒放，家家快樂滿愛。神又愛別人，健康財富又會增。心你賜福於世上。甜媽，中唔中意套賀歲片呢？好中意喎！我都係喎，因為大團圓結局啊嘛。係啊。而且咧，仲講到咧喺天父裏面嘅心靈富足咧，係比人世間裏面嘅財富係更加重要嘅。冇錯。實踐最有意義嘅咧，就係將你人生當中最重要嘅投資放喺天國度。咁你就無愁又無掛慮啦。你願唔願意跟隨天上嘅爸爸？如果願意嘅話，同我哋一齊祈禱啊！親愛嘅天父爸爸，多謝你先愛我哋，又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上。我向你承認，我係一個罪人，得罪你。但今日我願意打開心門，相信你，接受你成為我嘅救主。請你進入我裏邊，等我嘅心靈天天飽足。多謝你聽我哋嘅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嘅名字而求，阿門。啱啱有冇跟我哋一齊祈禱啊？有啊，太好啦，恭喜你！係啊，因為今日你就係天國嘅兒女嚟啦。如果仲有咩唔明白嘅，打嚟我哋人生熱線啦。被你光彩照亮，我個笑字始終